Hello， 大家好，歡迎收睇我哋灣區生活，我係阿謙。嗱，今期視頻啦，同大家介紹嘅內容啦係非常之有用嘅。咁就係大家翻嚟到我哋內地呢邊去生活啦。咁講真，好有必要去買翻我哋一部電單車啦。咁其實包括阿謙啦，日常嘅工作啦，冇一部小車啦，就好似斷咗隻腳咁樣啦。咁但係其實如果大家翻嚟到我哋內地呢邊生活啦，其實冇一部電單車同樣都係冇咁方便嘅。咁所以咧，今期視頻阿謙同大家就嚟到翻我哋水坑嘅呢個專門賣電單車嘅一條街啦。咁就係嚟到翻我哋華貴路呢一邊啦。咁其實亦都有好多唔同嘅品牌啦，供大家去選擇嘅。咁而當然講真嗰句啦，如果話電單車嘅一個品牌啦，咁如果講翻佢嘅一個廣告啦、宣傳力度啦，陸源絕對係唔佔優嘅。咁但係咧，如果講我哋呢個知名度啦，包括去統翻我哋嘅一個質量啦，咁阿謙認為可以將翻我哋呢啲錢啦，用作翻研發啦、技術啦係更加好嘅一個陸源電單車呢邊啦，可以同大家作翻一個介紹嘅。咁因為阿謙近段時間買嘅新車啦，都係會採用翻咗我哋陸源呢一邊啦。咁而且可以同大家咁講啦，陸源電單車嘅一個老細啦，佢亦都係會注重翻我哋呢一個維修嘅技術啦。基本上大家有咩問題咧，買落嚟之後有咩嘢，亦都可以直接揾翻我哋呢一個老細聰哥就 OK 噶啦。咁當然啦，其實今期謙同大家嚟到翻我哋陸源電單車呢邊啦，最主要都係想介紹翻些少特別嘅一個款式俾到大家啦。咁當然陸源用啲咩技術啊，咁包括佢嘅性價比響邊度啊，等等，亦都係等翻老細呢邊同大家介紹啦。咁但係我哋可以映入眼簾嘅見到呢一台車啦，大家可以睇到嘅，咁就係非常之得意呢一台粉紅色啦，同時亦都係我哋啲三輪車嚟嘅，可以同大家去講翻我哋嘅一個價格啦，性價比亦都係非常之高，3000零蚊嘅一個價錢啦，3700頭就可以買到啦。咁佢嘅性能係點樣嘅？同大家一齊移步去到翻我哋後邊去測試一下先啦。OK 啦，嗱，咁依家阿謙咧同大家就將翻我哋呢一台咁 cute 嘅一個三輪電動車啦，就移步嚟到翻我哋後盤呢一個位置呢邊啦。咁亦都係想同大家去作翻一個展示啦。咁就係我哋呢啲三輪嘅電單車點樣去使用啦。嗱，首先俾大家睇翻我哋呢個整體嘅外觀先啦。其實確實亦都係非常之好睇同埋得意嘅一部車嚟嘅。咁而依家目前呢一台車咧，其實響翻操作起身咧，亦都係相當之簡單嘅。咁首先我哋過嚟到呢邊啦，嗱，俾大家睇得翻我哋呢一個細節先啦。左右兩邊咧，其實都有翻我哋呢一個好似小車咁樣嘅一個泊車檔啦，呢一個 P 鍵啦。咁亦即係話，只要係按低咗我哋呢一個泊車鍵之後啦，咁無論點樣去呼我哋呢部車啦，都係唔會去喐噶啦。咁所以響翻我哋呢一個安全上面嚟講咧，亦都係唔需要擔心嘅。咁同樣啦，呢邊都係有分我哋嘅高中低檔啦，包括呢邊啲大燈啊，都係有得選擇嘅。咁而且三輪車嘅好處係咩呢？咁就係可以有我哋嘅前震檔啦，包括我哋呢一個倒車檔啦，左右轉向燈呢啲全部都係有噶啦。咁而同大家坐上車去感受一下呢邊嘅一個平衡感先啦。區分於翻我哋普通呢啲二輪車啦，都要考我哋嘅平衡力啦。咁但係如果大家選擇買翻我哋嘅三輪車啦，好明顯嘅，點樣晃動都唔需要擔心啦。而且操作起身亦都係相當之簡單嘅。嗱，同大家可以作翻一個展示，可以睇到啦。嗱，呢一個 P 鍵啦，大家整一整剎車之後啦，咁佢就可以直接咁樣彈翻出嚟。咁你前震鍵嘅向前就 OK 啦。咁跟住咧，呢度亦都有一個倒檔啦。掛咗倒檔之後咧，就會響噶啦。嗱，再呼，咁就會向翻後邊噶啦。咁佢嘅剎掣啦，唔單單係有我哋呢一個手剎啦，同時腳剎都係 OK 嘅。嗱，俾大家睇翻一個展示先啦。好似我哋依家咁樣向前開，要剎車踩呢一個，同樣都係 OK 嘅。咁所以其實呢啲三輪車啦，阿謙認為亦都係比較好揸啦，亦都冇咩難度嘅。嗱 OK 啦，咁依家咧等攝影師坐埋我哋嘅後邊咧，一齊測試下我哋上路呢邊嘅情況先。嗱 OK 啦，我哋依家咧攝影師都上咗車啦，同樣我哋係掛住高速檔，跟住係前震鍵啦，嗱同埋我哋嘅
攝影師一齊去試下呢部車先啦。駕駛完全冇難度嚇。咁而且其實最關鍵係咩咧？就係俾大家展示下我哋啲擺彎嘅一個彎度啦。咁包括亦都係想同大家展示下，咁就係上翻我哋呢啲咁嘅斜坡啲位置啦，係點樣嘅嗱？啲平衡度亦都可以俾大家睇翻啦。係一啲問題都冇嘅。咁而且嗱，我哋呢個係前震擋嘅一個動力啦，咁同時嗱，亦都可以去到翻我哋嘅正門呢邊，再撳翻個倒車檔啦。嗱，同樣坐住兩個人嘅，一啲壓力都冇嚇。嗱 OK 啦，同大家咧就試完咗我哋呢一部三輪車之後啦，同時亦都同大家講翻佢嘅一個安全嘅性能啦。咁就係我哋開車上路啦，好多時候都會需要用到翻我哋嘅一個轉向燈嘅。咁其實依家好多呢啲簡易款啦，係冇我哋呢一個轉向燈嘅一個功能啦。咁但其實我哋依家目前呢一台三輪車啦，俾大家可以睇到嘅，咁就係我哋而家目前啦打過一個左燈啦。呢邊係會着燈嘅，咁而且佢唔單單係前面有我哋嘅燈光展示，去到翻我哋嘅後邊呢度啦，同樣都係會有翻我哋呢個燈光展示俾到大家啦。咁所以其實如果大家話去買翻我哋呢啲三輪車嘅話，上路哪怕晚上都好啦，其實亦都係非常之好嘅。咁佢唔單單有我哋呢一個左右嘅一個轉向燈啦，同時呢一個大燈都係有嘅，咁而且亦都可以去睇翻我哋遠少少嘅路況啦，開埋遠光燈都係 OK 嘅。咁所以其實呢一部啦，作為翻一個3000蚊左右嘅價位啦，咁既可以兼顧到我哋嘅平衡啦，咁同時亦都可以兼顧到我哋嘅一個性價比啦。嗱 OK 啦，呢一台車嘅一個產品展示咧，同大家就到呢度啦。咁入到去就揾翻我哋呢個老細聰哥啦，同大家再去講解下我哋呢啲6元電單車嘅一個技術究竟有幾好先。OK 啦，咁依家咧我哋就翻到我哋鋪頭呢邊啦，咁揾翻我哋呢個6元電單車嘅老細聰哥，同大家作翻一個介紹嘅。Hello， 大家好，我係阿聰。我哋6元電單車咧就響水坑咧開咗應該有10年噶啦。咁呢個都作為老品牌喎，聰哥。係啊，因為6元電單車咧就個品牌咧其實就好早嘅咧，源於1997年已經開始做電單車㗎啦，所以佢響電單車呢個即係基礎上咧，屬於係鼻祖咁上下㗎啦。哦，咁其實嗱，我哋都見到咧，就係周邊其實電單車啦，你左右隔離啲鋪頭其實好多都換品牌啦。咁但係你6元呢一邊咧，其實好實在咁講啦，咁多年都屹立不倒下叫做嚇，咁依然可以喺呢個市場上面佔到份額，其實有咩優勢先？其實6元電單車咧，佢就唔係注重響做廣告嘅方面，係個資金，佢就資金咧投入響質量，係同埋內容，因為佢做好似個研發，投入喺研發，好似個電機咁樣。其他個電單車嘅電機咧，佢一直都係保持風冷，但係6元嘅電單車咧，佢就響散熱嗰方面咧，佢研究響液冷，所以佢嘅液冷嘅質保咧可以超長時間。起到咧散熱慳電防水防鏽，佢個質保去到10年嘅。咁我就想總結翻一句話啦，咁亦即係話我哋依家電單車呢一邊可以咁講，咁就係外行人可能就睇品牌啦，係咪？咁內行人主要就要睇翻我哋呢一個產品嘅質量同埋技術嘅。咁其實同剛剛我阿謙開頭嗰時咧，同大家都講咗啦。唔單單6元電單車呢一個品牌作為一個老字號啦，咁同時你自己都作為一個老行尊喎。係啊，我本身就入行，響呢個初時入行咧，就響90幾年我已經入行做收摩托車㗎啦。就以前有摩托車同埋做摩托車維修，咁而家咧就進入電單車咧，都係有買電單車電單車維修，所以電單車售後出去之後咧，第日嗰台車保養各方面咧係唔使擔心嘅，因為我哋係對呢方面已經有
20幾年嘅經驗㗎啦。嗱，咁呢樣嘢咧，其實亦都可以同聰哥呢邊啦去做翻一個肯定嘅。咁就係其實阿謙咧，亦都有買過其他品牌嘅電單車啦。咁而好多時候咧，買完電單車之後，佢係負責銷售，但係負責維修嘅情況下咧，阿謙係其他品牌電單車都要過嚟到揾聰哥嘅。咁所以其實大家可以睇到售後呢一方面啦，我哋聰哥絕對係唔需要擔心哈。咁嗱，接下嚟咧，我同大家一齊去睇睇翻我哋唔同呢一個價錢嘅產品有咩對比嘅比較先。係你好，我同大家介紹下啲產品。我哋咧就平時本地人日常買嗰啲咧，接下細路仔啊、上班啊，都係呢啲。我哋低至咧1600都有。咁如果係想要大力啲嘅，即係續航遠啲嘅，坐得舒服啲嘅，就我哋有2000幾嘅，3000幾蚊都有，不等。如果你女士嘅中意可愛啲嘅，就好似呢啲咁個比較 Q 型啲嘅，都有嘅。我哋啲產品啊，嗱，聰哥好實在咁講啦，產品嘅一個類型咧，其實性價比最高嘅肯定係呢啲咁嘅電單車款啦。咁同時，其實響翻我哋續航上面嚟講啦，係咪呢啲其實千零蚊啲車仔嘅話咧，佢主要係因為佢電池嘅問題啦，所以個續航唔一樣咧？係冇錯，因為佢個電池咧就取決於嗰台車個續航有幾遠，夠唔夠力，就仲有一個咧就係個電機，6元嘅電機做到呢一點啦。咁佢咧就比一般嘅電機咧，佢嗰個力度慳電啊，佢都起到一定嘅作用嘅。嗱，咁我就想問翻啦，好實在咁講啊，聰哥，咁如果我哋買千零蚊、2000零蚊、3000零蚊嘅車咧，係咪都會採用翻6元嘅呢啲技術嘅先？係，無論佢低至1600嘅，至3000幾、4000幾、2000幾蚊，都係用一樣咁個質量，一樣咁個技術，一樣係鋼絲輪胎同埋液冷電機嘅。嗱，咁我哋一直同大家去講翻呢樣嘢咧，你上面呢一個品牌牆上面咧，其實都有作翻一個展示啦。咁直接嚟到呢度啦，就等你同大家好好地介紹下你哋6元嘅一個技術先啦。係啊，我哋所有6元車，我哋都係用液冷電機嘅，都係質保10年。精工車架都係包10年嘅。咁電池咧，我哋都係用石墨烯。剎車咧都係用陶瓷剎車嘅。佢啲輪胎都係用鋼絲輪胎嘅。所以一台車咧，佢個質保個壽命咧就去到10年。咁一般嗰個其他品牌嘅車咧，佢用即係嗰啲質量咧就同6元相比咧，佢係壽命係會短啲嘅。即係所以話6元呢邊咧，最主要咧亦都係會做翻我哋嘅一個技術啦。咁就係技術過硬嚇。咁同埋同樣地，佢呢邊價錢確實係唔貴啦。嗱，包括聰哥，我都好想你同大家繼續咁介紹下啦。我哋剛先同大家展示咗我哋嘅一個三輪車啦。咁如果大家話想有更加優嘅一個三輪嘅配置咧，嗱都希望等你同大家介紹下我哋呢一個鎮店之寶啦。我哋係三輪車咧，我哋咧就有款式咧有多大致有6、7種咁多嘅。係。咁我哋有一種咧就呢隻咧就可以計埋駕乘人員咧可以坐得到3個人嘅。係。兼夾咧佢有外邊有窗簾就可以翻風落雨都唔會話打到身上嘅。亦即係話到時候呢度完成安裝之後咧，呢度係會有一個簾可以直接拉落嚟。咁包括如果話前面落雨嘅情況下，佢呢個位置亦都有埋雨刮嘅，係咪？係，冇錯。嗱，咁我哋剛先呢部車啦，就問過你個價錢啦，咁大概係3000蚊出頭啊。咁如果話大家想升級款，想翻風落雨都可以用得到嘅情況，咁呢啲車大概賣幾錢先？我哋依家係個零售價係去到4800，4800。咁我哋低至嘅三輪車有2600都有嘅。有幾個等級。咁所以話，如果大家話考慮到平衡度唔係太好情況下買三輪車，亦都係有中高低端嘅一個貨量供大家去選擇翻啦。嗱，咁依家目前呢一個咧，同大家講解完就係我哋呢一個車嘅類型同埋產品啦。咁當然上路仲會有一個大家都比較關注，咁就係其實我哋每次嚟拍電單車都同大家講到一樣嘢，就係上牌以及保險呢個問題。咁聰哥都同大家介紹一下啦。我哋依家上牌咧就郵政已經授權咗俾我哋車行。係。咁我哋咧客人
客戶喺我呢度買咗車，咁我哋咧就提供身份證，咁我哋就可以幫人哋出埋保險啊、上埋牌啊咁樣，已經係唔使車主去操心呢樣嘢㗎啦。嗱，咁其實大家都可以睇到啦，我哋目前電單車嘅一個保額啦，其實亦都係非常之抵嘅。咁一年咧大概先至係用翻100蚊嘅一個保額啦。咁但係大家可以睇到佢上面啦，我哋最關注一樣嘢嘅，咁就係一個第三者嘅責任啦。佢嘅保額可以賠付去到翻我哋嘅6萬蚊。咁其實呢一個啦，阿謙亦都想同大家去作翻一個簡單嘅一個概括啦。咁就係其實我哋包括自己小車啦，都係會選擇去買翻我哋呢一個保險啦。咁但係好似如果話唔小心喺路上面啦發生咗我哋呢一個交通嘅事故啦，咁當然唔一定話要講到人傷啦，但係有機會可能刮花咗人哋呢一部小車嘅情況下啦，咁其實呢100蚊嘅保險啦就可以產生翻我哋呢一個作用啦。咁亦都可以直接揾到翻我哋呢一個郵政買嘅一個電單車保險啦，進行翻一個賠付啦。咁亦都可以為大家呢一個電單車上路啦，作為翻一個保駕護航噶啦。OK 啦，嗱咁同聰哥啦一齊同大家亦都介紹咗我哋呢一個產品啦。咁由於聰哥淨係賣電單車專業啦，拍視頻唔專業，咁可能講得有啲拉拉卡卡啦。咁但係阿謙同聰哥識都亦都係好多年啦。咁同大家推薦綠源呢一個品牌啦，亦都真係因為佢嘅性價比確實係非常之高啦。咁而且綠源注重翻我哋嘅產品，而且價格係賣得唔貴啦。咁佢產品嘅類型啦，有我哋啲2輪啦、3輪車供大家去選擇翻啦。同時最關鍵一樣嘢都係阿謙認可翻聰哥嘅一個售後啦。咁就係大家如果日後呢部電單車有任何問題，都可以直接開翻嚟我哋揾到聰哥呢邊啦，係幫大家免費售後嘅。咁當然啦，如果大家話要換翻我哋啲二選品嘅情況下啦，亦都可以同佢講翻聲啦，咁就收翻一個我哋呢個優惠價錢啦。OK 啦，嗱咁我哋今期同大家介紹嘅呢一個電單車咧，就到呢一度啦。咁其實大家亦都可以持續訂閱並關注翻我哋灣區生活呢一個頻道啦。咁有任何想了解翻我哋呢一個生活嘅資訊啦，亦都可以留言俾我阿謙呢一邊啦。咁同時阿謙咧，亦都有我哋更加多嘅一個資訊啦，都會及時咁樣去發布上翻我哋呢一個頻道上面嘅。OK 啦，咁我哋今期嘅視頻介紹咧就到呢度啦。持續關注我哋灣區生活，我哋下期再見，拜拜。